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阿 Kit 啊。咁今日同大家嚟到兆康西鐵站呢度咧，就睇下兆康西鐵站隔離嘅樓盤，咁就係我身後面呢個蝶恩庭啊。呢度就係兆康站嘅 E 出口。啱啱同大家實測咗，行咗大概係3分鐘到，咁啱啱冇3分鐘啫，就由西鐵站嘅 E 出口就直接行到嚟我哋屋苑啦。咁而家帶大家上樓睇下先。上到嚟單位啦，呢個係一個376尺嘅我哋叫眼鏡房兩房，係啦。咁啊，睇下我身後面呢個廳先。咁其實一般客戶都中意喜歡喺門口側邊呢度咧就放飯台啦。咁中間位置呢邊咧就放個2座嘅梳化。咁背脊後面做電視櫃啦，咁騎咗上窗台嘅啦。因為咧，其實呢一個樓齡嘅樓咧，其實都會有個好處就係話當年佢哋嘅有個窗台，咁窗台咧就唔納入去實用面積計嘅，所以而家370幾尺係冇計廳啦房嗰2個窗台，所以其實如果你用得盡咧，其實係抵用咗嘅，係啦。咁再帶大家睇下廚房先。咁廚房交樓標準嚟嘅，咁發展商當年到而家咁其實20年頭到，咁 keep 得都好新淨嘅嗱。企理，加分，好啦，洗手間係啦，洗手間咧就都係交樓標準到而家，係啦，潔具市正，企理實用，係啦。咁2個房嗱，呢個其中一個房嗱，呢個房咧就頭先講啦，一邊個窗台喺呢邊，係啦。咁呢個單位係屬於叫做西南景觀嚟嘅，係啦。咁啊，房窗呢邊同埋廳窗向西，咁啊望翻兆康苑方向。咁另外一邊細房嗰個窗位咧，就向翻屯門站向南方向嘅正南位嚟啊，靚景啊呢件嚇。咁啊，另外睇埋呢間細房先。咁呢間細房都係啦，正南窗位。咁啊，呢間細房多咗個位咧，就係多咗個衣櫃係啦。咁呢類型嘅單位咧，喺市場上面咧就比較多一啲學生啊嗰啲或者出勤黨，我哋叫做就中意坐鐵路嘅翻工嘅，就中意租呢啲或者買呢啲樓盤嘅。咁有興趣歡迎揾我帶你哋出嚟睇下。